年金險對呢個銀行存款，央視權威解釋：平時手頭有啲閒錢，係咪都會好糾結？存銀行定期好啊，定抑或係長期嘅儲蓄方式更加抵呢？央視節目都有講過，其實唔使太糾結。我哋儲錢從來都唔係二選一，就好似過日子，唔可以將所有嘅雞蛋放喺一個籃，一部分存錢喺銀行應急，一部分我哋可以做長期嘅儲蓄，按自己嘅需求配搭，最穩陣、最慳心。首先講用途，短期要有周轉，隨時會用到嘅錢肯定要存喺銀行。銀行定期最大嘅好處就係靈活性，無論提前拎定抑或係到期拎，都可以快速咁樣攞到錢。唔好誤會啊，譬如平時應急交租，俾小朋友交學費，呢啲隨時都要用嘅錢，存喺銀行就最穩陣啦。但係如果係長期要用嘅錢，譬如小朋友幾年後讀大學嘅費用，又或者自己幾十年後嘅退休使費，呢啲唔急住用嘅錢，就適合放喺專門嘅長期儲蓄戶口。佢最實用嘅地方就係可以幫我哋強制儲錢，特別係適合管唔住錢嘅朋友，可以鎖定長期嘅目標，唔會儲落嘅錢隨手就使晒，前功盡廢。再講大家最關心嘅回報，銀行存款賺嘅梗係即時嘅利息，簡單講就係眼前嘅着數。但有個問題，3年前存嘅定期到期再續存嘅話，就要按依家嘅利率計。大家都好清楚，依家市場佔有率一直都跌，回報越嚟越唔穩定，越存就越唔抵。但係如果喺5年前辦嘅長期儲蓄，就完全唔受利率嘅波動影響，一路當初約定嘅利率，利搭利咁樣慢慢增值，放得越耐，累積嘅回報越明顯，呢個就係我哋講嘅長遠着數啦。仲有一點，資金形態都唔同，存喺銀行嘅錢本質就係一筆靜態嘅現金，無論你係活期定抑或係定期，都係本金加利息慢慢咁樣儲，拎嘅時候都係一次過拎晒。但長期儲蓄嘅錢就唔同啦，最終會變成動態現金流，唔係一次過俾你一筆錢，而係約定嘅時間裏面，每個月又或者係每年俾你一筆，啱啱好配合你小朋友讀書啦，自己養老要使嘅錢，細水長流，心入面更加有底，更安心。另外仲有一個小分別，大家可以留意嘅，銀行存款最主要就係保值，淨係可以攞到固定嘅利息，冇其他額外嘅保障。但係長期嘅儲蓄就唔同啦，因為除咗長期嘅增值之外，仲可以俾資金多一層嘅防護，萬一遇到意外，屋企都有個保障，等於儲蓄同保障兼顧，比純粹存喺銀行多一份安心，多一份保障。總結一下，冇邊種嘅方式係更加好，關鍵係睇你錢嘅用途，短期用存銀行，長期就用儲蓄，合埋合理嘅配搭，我哋嘅錢先可以去做到越存越穩，越存越放心。